例子咧，即係你當然係表表姐啦。其實仲有一位咧，都係追夢成功嘅典範嘅，因為咧佢一直係堅持住自己嘅音樂夢，而最後亦都俾佢成功追逐到呢個夢想嘅。不如大家一齊叫佢嘅名出嚟啦！3、2、1，嘉嘉周吉佩 ，Hello， 嘉嘉 ，Hello， 歡迎你啊！歡迎你啊，嘉嘉。嗱，我想問下你問題啊。其實咧，由你呢個即係出道啦，到你有組樂隊啦，到之後參加呢個選秀節目贏咗啦，呢一個追夢嘅過程咧，有冇諗過係咁迂迴曲折、咁充滿歷奇嘅咧？哇，其實我諗係好多嘅前輩啦，佢同我分享過就係話如果你真係中意做一樣嘢咧，係唔好停啦。其實我真係冇諗過係咁艱辛嘅嚟追夢。初頭啱啱入行嘅時候，對於呢個前途就一片好似好有憧憬，覺得好有希望。21歲嘅時候，但係誰不知第二年突然間跌一跌嘅時候，其實好想放棄，但係就不斷覺得你好中意，不如你繼續做啦。咁其實用一個純粹嘅心，就可能係不斷去繼續做好自己嘅音樂，中意做好自己，唱好自己嘅歌，咁就行啦。咁即係真係等一個機會啦。咁所以有時冥冥中注定咗。咁我知道你當中咧，其實都有3年嘅時間係做記者噶嘛，即係面對呢個10幾年，十幾年記者，做咗10幾年啊。不過可能我活躍嘅時候係3年。我想即係面對呢一個麵包同埋夢想咧，你當時嗰個音樂夢擺喺個咩位置咧？都好重㗎，其實唔係啊，冇擺低過㗎。我諗一半一半咯，真係因為的確你話要食飯嘅，咁呢個真係好現實㗎嘛。咁你咪揾份工去做咯。咁但係同時間，所以我組樂隊，咁有幾個兄弟一齊去行咧，條路就相對會好似易啲，係啦咁樣咯。咁變咗我哋中間嘅過程做咗差唔多十幾年嘅過程裏邊，我不停都係以呢個身份去兩邊兼住去做。咁最終都有少少而家成績翻到嚟，有咁多我嘅 fans 嘅視頻，多謝你哋，即係冇我哋嘅支持，真係冇可能行到咁樣。咁每個人咧，每個階段都有一隻代表自己嘅歌嘅。咁你有冇一隻即係你嘅精選？你覺得都真係好代表到自己呢個階段嘅歌？唔係可以係自己歌嘅都可以。如果係最代表到我嘅一隻歌，我諗係即係鼓勵到自己都得，鼓勵到自己嘅歌。真係唔開心啊，低潮，聽翻就有能量啦。有嘅，真係愛很簡單呢隻歌，因為我覺得同我去做音樂呢樣嘢一樣咯。其實真係好簡單，即係你其實只係愛呢樣嘢，中意呢樣嘢，其實冇得解噶嘛。咁就係懷住呢個純粹嘅心理繼續做嘅話，我相信會有人會，即係會有同道嘅人會同路人會知道咯。咁佢哋可能會又受你嘅感覺去即係感染到佢哋咁咯。咁我知道一路上面嘅即係追逐呢個音樂夢咧，即係點可以一路向前衝咧？我諗唔少得就係陪伴住你嘅一班粉絲啦，係咪？咁俾個鼓勵吉吉啦，3、2、1。有咩説話今日想同佢哋講咧？我都喺個比賽度嚟到呢度已經差不多接近3年嘅時間啦。咁多謝你哋對我一直不離不棄啦。亦都我哋去過好多唔同嘅地方，係咪？我哋隻紙飛機都幫你玩埋。係啦，紙飛機去咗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。咁嚟緊12月，希望同你哋一齊去到佛山啦，我哋有個演唱會，到時我哋再見啦。係啦，亦都會繼續同你哋一齊行得更加遠啦。多謝你哋。好 sweet 啊！即係一句講晒，愛很簡單。但我知道你今日係帶咗另外一隻歌喎，就係你嘅第三人生上嚟。咁係你自己作曲㗎啦，不如同大家簡單介紹下呢隻歌。好啊，其實第三人生就簡單就係講我有3段曾經遇過嘅經歷啦。咁我啱啱入行嘅時候，跟住唔係好成功啦，跟住做得唔好啦，然之後就呢個就係第一人生。去到第二人生就係做記者嘅階段，然之後樂隊嘅階段。咁亦都係失敗咗啦，最後嚇。跟住第3人生就係去到而家中年好聲音比賽之後到而家，仲要追逐到夢想之後嘅人生就係第3人生。咁你喺第3人生呢一段旅程啦，嚟緊啦，有啲咩人生目標係想完成嘅咧？其實我都係懷住嗰個簡單嘅心咯，繼續做好自己嘅歌，繼續同我嘅樂迷分享我嘅音樂，多謝佢哋，咁亦都希望我哋大家彼此之間繼續互相去支持，行得更加遠就得㗎。係啊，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。咁交個台俾你哋。好，多謝，多謝 ，thank you。今日送俾大家啦，我呢隻歌，大聲同我一齊唱好嘛？送俾大家，第3人生。
Hello，嚟啦！大家好，上面。細細個學摺紙接觸美麗，望大世界，指飛機向大海。垂頭有喪氣，大概明白到意料有之外，幾多哭聲高飛，怎知有回來？有過一關，像脫胎看清滄海，歷盡拼搏，跳出重重障礙，飛越到圍牆以外。飛機無人卻越過海，無遺憾裏情人此生都變改。一隻固執飛機再次高飛，起起落落彷徨一生中離奇，憑意志不死，想起我年少那不羈，從來不棄。生的力氣飛，高高低低心不死，前沒去路我覓我路，這生的傳奇。問到三關，又再找我的理由，望大世界。完全打開，自天命人全無掛礙，天空似鏡又遇見萬個海，潮流來旅行，而想今天再開。一隻難固執飛機再次高飛，起起落落彷徨一生中離奇，憑意志不死，想起我年少那不羈，從來不避，快活不生的力氣飛，高高低低心不死，前沒去路我覓我路，這生的傳奇。飛得起高山見山，過山還佔山，一生急轉彎，尋覓還未再玩，三關過完才算鋪產。一隻固執飛機再次高飛，去到中途再有驚喜，你要動埋像好奇，那天少年那不羈才是風味，快活這一生力氣飛，高高低低心不死，前沒去路再起，無論去路各自創造這生的歡喜。Thank you，多謝你哋。Thank you，唔該晒唔該大家，我見到今日我真係覺得好勵志啊！我諗咗頭先喺台望住電視睇咧，我覺得諗起4個字：大器晚成啊！係咪？即係只要你唔放棄咧，夢想終可以達到啊！真係。冇錯，真係只要堅持就得㗎啦。冇錯，我知道今日有4位 fans 都想送禮物俾你喎，係俾個驚喜你喎。係啊，你應該唔知喎，係咪？我唔知喎。咦，咁我哋就不如俾佢哋上嚟啦！我哋上嚟啦，粉絲們。哇！多謝。好窩心，好 sweet 啊！嗱，我哋企埋吉吉身邊度先啦。好啊，係咯，我哋係啊將係啊，我哋使唔使影個相先啊？而家我哋一齊影個合照先啦，咁開心。咁不如我哋交個台俾你。係啊，交個台俾你哋先。你睇住啊 Felix。OK， 你小心啊。係啦，我哋前面，耶！我好開心可以送禮物俾偶像同埋同偶像影相喎，俾個心心啊即刻。耶！sweet。嗱，不如我哋又介紹下自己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嗱 ，Felix 你身邊嗰兩位同事先啦。我叫 Cola。Cola。好，係啊，你好。
我係 Keyman。 Keyman 即係係咪我理解嗰個 Keyman？係我理解嗰個 Keyman。係啊，係嗰個 Keyman。好，我哋呢邊啊，你阿妹點稱呼啊你？你啊 Kelly。哇 Kelly。Ada。 Ada。哦，我哋傾下偈先。其實你係最中意吉啲乜嘢咧？你講好嘛？我中意佢對家庭咧好有責任感，好爸爸，好丈夫，同埋咧好有陽光，好正係啦，正能量，唱歌好聽，好感動啊！佢講呢個感煙啊！佢講到。阿 Keyman 係咪有啲嘢講啊？你係咪你都有？其實佢大部分已經講咗我個心入邊嘅嘢，但係我最欣賞咧佢彈吉他嗰個投入啦，好夠 rock 啦，好勁好型啊！即係好 charming 啫，完全感受到一種崇拜啊 ！Kelly， 你有啲咩心底説話想同阿吉講啊？因為我而家係佢嘅學生啦，唱歌好多謝佢教得好好啦，係。下次你上台同阿吉一齊合唱，你唱下先，同阿 Kelly。咁啊 Kula 咧，你有冇講？我都係嘉老師學生啦，同埋都係佢 fans 啦，咁啊梗係冇即係唔使講啦，高大靚仔，唱歌好聽。好啊！吉你見到4位粉絲俾個 surprise， 你有咩感受啊？哇！真係我冇諗過，我呢個都好犀利喎！呢個係扭波波，你自己扭。我今朝扭㗎。哇！好犀利喎！呢個好勁，扭到暈啊！望到都多謝多謝。真係係我見到偶像暈啊！好啊！嗱，我哋呢一度就傾到而家先啦。咁我哋有同事咧會即係將你嘅禮物咧收集起嚟，之後送翻俾阿咁樣嘅。多謝晒。咁我哋就可以喺呢度，我哋落去繼續睇下吉嘅表演啊，好唔好？辛苦晒大家！我覺得真係值得去頒啲即係傑出